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過攞個肉片炒萵筍啊！大家有冇食過萵筍呢？琴日喺唐人街買咗條萵筍，今日嚟炒嚟食啦，好香㗎啫，嗰陣味好香，同嗰啲油麥菜啊都係咁香㗎喎。但係呢，初我以為係嗰啲油麥菜啊，嗰條梗啊，但係唔係喎。賣萵筍嗰個事頭婆呢，佢話油麥菜同呢個萵筍呢係唔同品種㗎喎。但係聞到個香味呢，都差唔多係咁香㗎喎。但係見佢嗰啲葉呢，係似好同嗰啲油麥菜好似，就係呢，佢好似冇油麥菜咁滑咁嘅啲葉，睇到冇咁光滑。好啦，擠埋一邊，我嚟切咗啲豬肉，醃住啲豬肉先至批嗰條萵筍。呢個係豬展肉嚟嘅。切肉呢，嗰嚿豬肉呢，你要佢啲紋呢係咁樣生㗎嗬，咁樣叫電紋啊！你切嗰時呢就打橫切佢咯，咁樣就唔怕咁韌啊啲肉。切咗出嚟呢，嗱，佢嗰條橫紋呢就短咗好多，咁就唔怕咁韌㗎啦。特別係切牛肉啊，都係咁樣切就至好噶啦，唔怕切出嚟硬又韌。好啦，豬肉切好啦，醃下佢先。我放啲生抽，大概1羹到啦，放少少鹽。放啲生粉，再放啲酒，大概1羹到，放少少白糖，放返少少油，好，醃住，擠埋一邊先。跟住呢，嚟批下呢條萵筍啊，因為呢，佢呢層皮啊啦，呢度呢，睇到嘛？有啲硬嘅嗰啲。咁樣呢仲未得啊！呢度仲有好多根啊！呢啲根呢真係批咗啲去啦，唔好留咁多。摸下佢唔怕係手啊 ，OK 啦，OK 啦，咁樣啊先批好㗎啦。批好之後最好摸下佢啦。如果佢係老嘅呢，佢會揞手硬係手嘅。而家感覺到冇咁係手就 OK 啦。切片咯，炒片食咯。哇！真係好似唔怕好老，睇到。我哋咁樣切片呢，又唔怕佢嗰啲根呢太長，係咪？至好係咁樣切啦。好，切晒一條，跟住呢，我放啲鹽水啊，稍微浸一下佢。
有啲人會問呢，浸幾耐啊？浸5分鐘得㗎囉。好，浸咗之後，我哋依家嚟炒佢啦。先炒啲肉片先，話似得肉片仲多過蘆筍，知道買多一條，淨係買一條，真係。都係用薑蒜起鑊啦，薑蓉蒜蓉起鑊，放啲豬油，香啲。哇，個鑊有水啊！啲筆筆，放啲豬油落去。啱先啲豬肉呢，你可以滗起佢先喎，炒下嗰啲萵筍先，再撈埋嗰啲肉片一齊啦。好啦，依家放啲水煮下佢。我而家準備個薯粉片啦。而家嚟放返少少鹽啦，因為啲萵筍呢冇鹽啊嘛，放返少少糖，再放少少魚露，魚露真係好香啊！啫，跟住依家我打返個芡落去，見到啲豬肉顏色唔靚啊，咁白，咁我就加啲老抽落去，加咗啲老抽落去，顏色靚少少。係咪呢？咁就靚好多啦。一個肉片萵筍，等我試一嚿先。做廚師，做煮飯婆、煮飯工，哇！至好嘅就係有得試食，煮乜嘢都係食第一。正，哇！萵筍爽脆嫩滑，哇！真係，大家聽唔聽到啊？嗦嗦脆㗎，豬肉唔好炒咁耐，炒得太耐呢會係濕濕㗎。但我呢個豬肉都 OK，唔怕韌。你最好呢，炒佢6、7成熟嗰時呢，你就滗起佢咯。再炒下嗰啲蘆筍，到後尾先又撈埋佢一齊炒呢，咁就唔怕韌晒㗎啦。蘆筍肉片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鍾意呢個視頻嘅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。Aloha and mahalo，拜拜。再批下冇得食㗎啦。如果你驚隻手呢會變嗰隻好似生鏽咁嗰種咁嘅顏色嘅，你最好戴對手套嚟批啦，因為佢有啲銳，所以呢戴個手套好啲。
唔怕整嗰隻手。呢有時呢會變到咁嘅色嘅，咁好食，我自己都食晒啦嗰碟嘢，食都唔使食飯咯。